我可以開始啦。我會用基石去形容，我希望公司可以再上一層樓，朝住我哋而家澳門蓬勃嘅發展咧，係能夠出到一分力。初開嘅時候，所有嘅設施航班唔係好多，但係去到而家呢刻30年啦，機場不停咁進步啦。我覺得我同機場係一路咁成長嘅。咁我喺呢30年見證住機場嘅發展啦，咁機場亦都陪伴住我成長，可以話係一段由機場發展同埋我個人成長交織嘅一個旅程嚟嘅。Macau Airport for me is not just a workplace. It is part of the story of my life. The milestones of Macau International Airport are my milestones. 我作為一個澳門人，我梗係希望澳門國際機場走得遠啲，飛得高啲。有朝一日我要離開嘅，可能有啲唔捨得嘅。時光飛逝啦，第一日入職至到而家30年啦，就好似我哋喺澳門坐飛機到達咗你嘅目的地，眨下眼就到。澳門國際機場30週年，生日快樂！生日快樂！澳門國際機場 Happy Birthday！Happy Birthday！生日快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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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恭喜晒！生日快樂！耶！